呢位叫做 Sherry 打通1834997 ，Hello Sherry。係。Hello 你好。係，Hi 啤梨。Hello，阿 Sherry 15歲係咪？係。係咁啊，想講下你啲 friend 咧就發生咗啲事情喎。係咁我個 friend 咧就之前就喺啲社交網站識咗個網友啦，跟住佢就約個網友男仔嚟嘅，咁就出去旺角行街，跟住佢哋就兩個就想一齊買緊隻眼鏡啦。個男仔就話唔夠錢，咁就去銀行撳錢，跟住就消失咗。係你個 friend 係咪嚇親佢啊？所以佢消失咗。唔係，佢係跟住第二日嗰個男仔咧就喺社交網站同佢講翻，佢咧就聲稱自己俾警察捉咗翻去，跟住就話佢幫我 friend 買埋啲隱形眼鏡，就問佢想唔想要翻，跟住我個 friend 就話想要啦，跟住個男仔咧就話咁你邊一日喺旺角酒店等我。跟住我個 friend 就問佢點解要去旺角酒店呢？跟住佢呢就話你要付出，你要同我上床嚟找數咁樣。跟住咩話？你要付出，要上床同佢找數。係啊。付出就係嗰個隱形眼鏡錢。係啊。好，咁佢繼續下。跟住我個 friend 唔肯啦，梗係唔肯。跟住嗰個男仔因為有佢電話啦。就日日 send 短信過去煩佢，就話咩啊？我好掛住你啊！你快啲影啲相俾我睇啦，我想親近下你咁樣。跟住就係啦，猛咁話咩？猛咁即係點樣煩佢啦，恐嚇佢啦，就話咩？你再唔出嚟，我就擺你上啲網。跟住有一日啦，我個 friend 就開部電話，跟住見到有好多人 send SMS 問價，就問佢你幾時可以出嚟同我即係援交啊咁樣。跟住有人打俾佢咧，就話你係咪啊邊個邊個？你係咪擺咗自己啲嘢上援交網啊咁樣？跟住嗰個人打俾佢嗰個人咧，就同佢講佢啲嘢俾人擺上一個援交網啦。咁我個 friend 就上去睇，跟住就發現係佢識嗰個網友，就擺晒啲嘢上去咯。咁即係出事啦！嗱，呢件事咧就作為一個教訓啦。你個 friend 咧，首先就只係抵鬧先嘅。即係喺網上面識咗人啊，真係約咗出去，又真係咁信得過嗰啲人。你諗下你而家今時今日咧，你俾到個電話號碼人咧係做到好多嘢。一個電話號碼係可以搞到你個人生係俾人煩死，因為其實即係冇身份證咁嚴重，身份證對落就係電話號碼㗎啦。我覺得即係跟住你好煩嘅。咁佢喺網上面識到個男仔就咁樣出咗去咧即係首先你個 friend 都係10幾歲啦。係啊。係啦，咁呢個係一個教訓。另外一樣嘢。你個 friend 再係咁樣咧，就如果再俾呢一個男仔咁樣騷擾法咧，我就建議佢首先喺個電話上面咧就 warn 嗰個人一次先，叫佢唔好再煩自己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佢會做一啲嘢。咁咧，然之後咧你叫佢咧以後同親呢個男仔講電話嘅時候咧，你個 friend 個電話有冇得錄音㗎？有。錄晒音佢，同埋佢 send 俾佢啲 message 咧唔好使。咁再騷擾佢咧，就走去報警。咁當然會唔會即係告得入咧？我諗都幾困難，都幾麻煩嘅。但係最少咧有晒呢啲證據，佢真係騷擾到佢咧。咁睇下警方點樣做咯。佢將佢啲仲有啊，最重要就係佢話要佢上床賠償嗰啲咁嘅嘢咧。即係呢啲咁嘅最好咧，就引到佢講咧就最好啦，真係。係啊，即係呢個好危險㗎。嗱，呢個幾個變態？呢個變態仔係幾多歲啊？唔知，因為我個 friend 話佢應該係17、18歲到，但係佢啲即係佢擺上社交網站啲料全部假嘅咯。即係現場睇就17、18歲左右。係啊。就已經咁樣變態，不過而家變態冇樣睇嘅。係。我就睇報紙都見到啦。係，因為其實我個 friend 係已經講過好多次，叫佢唔好再煩佢，但係佢猛咁打。又猛咁 send SMS， 佢已經刪咗電話幾日，但係一開都係勁唔到佢嘅 SMS。仲有佢已經係即係點樣上網已經好多人幫佢報咗警㗎啦，佢自己都有報。佢自己報咗警㗎啦。咁警方講咩啊？唔係上網報，跟住警方就話係你可以嚟警署落一落案咁樣咯。
咁梗係啦，你即係你估上網解決咩都，你即係始終跟住係啊，今晚我個 friend 就喺個社交網站度打話，我聽日去警署報警。跟住嗰個網友可能見到就驚啦，就同佢道歉話咩對唔住啊，我下次唔敢噶啦，你唔好搞到咁大，我唔想坐監啊。跟住但係我個 friend 都知佢係因為佢驚坐監，所以先走嚟道歉，即係唔真心嗰啲。梗係啦，變態佬點會真心啊？佢係啊，跟住佢就諗住聽日報，但係佢係又唔想搞到咁大咁麻煩咧，佢仲諗緊聽日報唔報好咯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備定案都冇壞㗎啦，因為咧你第時慎防佢可能過咗一段時間咧，佢懷恨在心咧，佢玩佢，咁咪死係咪？係啦，咁佢真係的而且確先前做咗呢啲行為啊嘛，唔係自己幻想出嚟啊嘛，所以報定警咧，去備定案咧，我就覺得咧咁樣就對自己安全啲。慎防佢突然間挑起條筋又再變態起嚟咧，咁啊麻煩啦。仲有我想問你個 friend 咧，上網咧上啲社交網站嗰啲係邊啲啊？即係嗰啲男女交友咁樣啊？係啊係啊。嗰啲係淫亂嗰啲定係？唔係，正常都係好似 Facebook 啊、論壇啊嗰啲咁啫。我 Facebook 論壇嗰啲都有啲都咁啊，唔好彩啦。咁但係都會有嘅，即係唔係已經唔係話嗰啲鹹濕交友網站啊？唔係。咁你個 friend 係咪成日擺埋嗰啲低胸衫啊，嗰啲著得好少布啲衫上？唔係，咁又唔算，佢啲衫其實都係正規咁咯。你個 friend 幾多歲啊？同我一樣咯。都係15歲。係啊。咁嗰個男仔佢有冇形容佢個樣變唔變態啊？出嚟。咁又冇喎，佢話佢冇乜形容佢個樣喎。哦，OK。因為今日係咯，今日個男仔度同佢講話，即係猛咁道歉，但係講啲嘢又前言不對後語咧。即係個男仔咧就用另一個 account 上咗去同佢道歉，跟住一開頭講就話對唔住，我下次唔會咁做。跟住過一陣就話其實我唔係你嗰個網友嚟嘅，即係喺度猛咁前言不對後語，但係又即係想唔想坐監，所以先嚟道歉嗰啲咯。呢個世界咧，我好肯定咧，我想同全香港嘅人講咧，喺呢個網絡世界的而且確有一啲人咧。佢哋自己都呃埋自己，佢講啲大話多到無數嗰啲喺網上面發生嘅嘢，佢包括係自己虛構自己嘅背景啦，虛構自己所做嘅行為啦，因為啲人太沉迷喺網上面嗰個另外一個身份嘅自己，你可以 set 自己 email 咩名都得，你 set 自己 login 名男女乜都冇所謂，咁然後佢咪將佢潛意識嗰啲變態嗰啲咪喺嗰度散發晒出嚟咯，咁所以其實大家上網真係小心啲。你真係唔好即係咁容易信人，同埋真係好多人咧喺網上面咧，即係去到呃人嘅，無論係呃錢又好，呃感情又好嚇。咁所以你勸你個 friend 唔好再玩埋啲咁嘅嘢啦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因為我哋都擔心個男仔唔知攞佢啲相嚟做咩咯。係啊，真係㗎。因為佢喺啲信息同埋嗰啲網上面猛咁同佢講話咩？我好想透過你啲相親近下你啊！嗰啲即係變態嗰啲嘢。變態嗰啲嘢啦，係啦。因為我擔心唔知佢攞啲相嚟做咩，因為我見佢自己攞啲相係 Photoshop 再 key 落一啲冇着衫嘅。唔知因為我見到佢自己喺社交網站都有，即係點樣轉貼我個 friend 啲嘢咧。就即係佢喺援交網嗰個都係冒認佢開 post 噶咯。唉，算啦，呢啲人有得佢沉淪喺嗰啲咁樣嘅網絡世界，佢有得佢自己沉淪，我其實戥佢慘嘅啲咁嘅男仔，即係邊有人變態想變態㗎？但係希望佢快啲及早求醫啦。佢再煩到人嘅，你記住報警啦，知唔知啊？叫你個 friend 嚇。好啦。好啦，你希望你個 friend 冇事啦嚇。好啊，勸下佢啦嚇。好啦，拜拜。拜。嗱，小心啦，上網識人啊嗱。如果真係發生意外嘅時候，就後悔莫及㗎啦。朋友，請不要傷悲。今天冷落你，出於那天喜歡你。命太短，跨不出轉氣。遊玩過總有驚喜。他怎對待你，亦無非命理。為何愉快變做有緣？伴侶已經叛亂，願望情路長遠，相戀卻苦短。拖過手分了手，即使
想不到幾天，青春太善變，失戀痛楚少不免。幸有他指出這缺點，能讓你加以修剪。他不愛護你，做人可自勉，為何愉快變做有緣？伴侶已經半戀，願望情路長遠，相戀卻苦短。拖過手分了手，即使彼此非自願，這公式的結果怎麼算？這輩子十分短。好啦，有時咧即係唔開心嘅時候，朋友好需要嘅。林峯呢首歌啊，歌名叫做《朋友請不要傷悲》。咁頭先佢嗰個 friend 都算幾好嘅，打翻嚟即係講翻呢件事啦。都唔排除嗰個都唔知係咪佢嚟嘅。通常啲人打去電台嗰時都話我個 friend 啊，我個 friend。然後其實嗰個人就係佢自己嚟噶嘛。記住啦嚇，唔好立亂喺網上面識啲人，跟住就咩都俾晒人啦。好啦，聽下個電話，呢位叫做阿咩。